Hello，大家好！哇，今日呢個格局犀利喎，好似飲食節目咁啊！係啊，今日我請食飯啊，多謝大家睇我哋嘅 DJ 日記啊！今日咧就特別少少，咁咧最近咧就識咗個香港朋友，我都係香港人，不過呢度係馬來西亞，係啦，間呢個廚房嚟嘅啫，呢個係屋企嘅廚房嚟嘅，唔係餐廳嚟嘅。咁今日咧我就識咗個香港朋友啦，佢係做餐廳㗎啦喺呢度啦，咁啊慢慢我哋一路傾，就攞多啲你啲資料啦。咁啊今日主要咧就上嚟教我煮嘢食啊！我請食飯變咗我教煮嘢食，係啦，咁啊教煮嘢食。咁啊第一次咧，我哋咧整啲簡單啲喺香港經常都會食嘅嘢，即係基本上我由細食到大㗎啦。家常餸咯，我哋香港嘅家常餸。咁我唔知點整㗎喎，咁啊由你介紹咯。啊 Teddy，好啦，咁好叫你 Teddy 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帶啲勁啲嘅名啊！我勁啲，個個都叫我老闆嘅啫，嗰個見到係老闆嘅 Teddy 啦。Teddy 啦，好，咁啊由你交俾你咯喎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咁我哋香港人食飯咧，翻到屋企都好晏嘅放工，所以都係簡單快脆為主。咁一般我哋個目標都係半個鐘至9個字開飯，唔好搞咁耐。咁其中一個好重要，真係由細食到大㗎啦，鹹蛋蒸肉餅。咁我玩多少少花巧嘢，擺靚仔啲去啦，陣間嚇。但係我見到鹹蛋蒸肉餅，點解日日着雞蛋嘅？原來要落雞蛋㗎？都要用雞蛋嘅，因為雞蛋白落咗滑啲，陣間留翻個雞蛋黃喺度，上面又可以做得靚啲。咁我做完之後，你就見到點解我要用多隻雞蛋嘅嚇。咁好，先嚟㗎咯喎。咁逐樣嚟啦。點解鹹蛋會鹹嘅咧？鹹蛋會鹹嘅係因為嗱新式鹹蛋馬來西亞都有嘅，咁佢主要真係攞鹽醃嘅嚇。咁如果唔係鹽醃傳統咧，就攞灰醃嘅。咁新式嘅我覺得其實用鹽醃係安全啲嘅，冇咁多古怪嘅化學嘢。哦，即係以前嗰啲唔係用鹽醃嘅鹹蛋，原來係用鹽醃嘅，用灰醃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時間過去，我哋太多唔同嘅化學品溝落去咧就危險啦，所以我寧願去索性簡簡單單用鹽醃。嗰啲就叫做新式嘅鹹蛋。係啦，我就即刻學到嘢啊！嗱，都唔夠2分鐘。攞翻起佢先。蛋白唔要嘅，蛋白要嘅。鹹蛋白都要㗎。蛋白就落肉嗰邊嘅。哦，2隻蛋都係要攞去個蛋黃。係啦，跟住2個蛋白撈埋去。鴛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創作咗啲無謂嘅形容詞出嚟。蛋白鴛鴦啊，呢個叫啊，輕輕發一發佢。使唔使起晒泡嗰啲啊？唔使啊，其實發勻佢。第二樣好簡單就係、其實大過去一個拳頭啦。咁其實一家3口4口，如果細食啲嘅2餸1湯咁樣都夠㗎啦。我老婆咧 DJ 太咧出街買肉想整呢個餸咧，就中意買一嚿肉翻嚟自己剁嘅。咁你好多出邊就有機器同你搞晒㗎嘛。其實分別大唔大咧？分別好大。想好食嘅，梗係自己剁啦。買我哋香港叫梅頭，呢邊叫中嘴。咁買嚿呢邊嘅中嘴翻嚟，切開一片片，跟住大概2、3片，咁已經剁到咁多出嚟㗎啦。哦，你都係自己剁嘅。咁我梗係唔會自己剁啦。即係我用翻香港人嘅節奏。我哋煮餸嘅概念好簡單，開雪櫃，雪櫃有乜就攞乜出嚟。咁我見到雪櫃有少少肉碎剩咗嘅，麵剩咗嘅，咁唔夠喎，咁咪仲有少肉片剁埋落去。咁跟住如果你有午餐肉食剩咗嘅，又都可以剁埋落去。午餐肉都可以溝落去啊？係，其實我最中意。我做嘢嘅方法就係、你其實個味道係調和出嚟嘅啫，咁你 match 到嘅，你都可以放少少落去做調味，係就係咁簡單。明白。即係千祈喺屋企煮飯，我覺得你唔好，即係除非你大宴親朋，我要做一圍好靚嘅餸。如果唔係家庭餸，一般我都會做得好簡單、好快脆，但係又食得開心為主。OK，好，繼續。好，咁其實好簡單㗎啦，真係撈咗個蛋白落去先。啲肉本身冇熱到嘅，個肉本身冇嘅，但係陣間都會略為調少少豉油嘅香味落去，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
呢個真係 DJ 太要學下喎！我見佢整係冇做呢個程序喎，我見撈蛋白。佢煮餸都 OK 㗎。最簡單到不得了，真係一紮肉，揼啲鹽咁樣，最多跟住冇乜嘢㗎咯，已經。其實撈蛋白一定冇見過。今晚翻去叫佢試下先。下次叫埋佢嚟食飯咯。好啊。因為以前未 MCO 之前，我個個禮拜都好中意招呼朋友嘅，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就預備少少調味啦。咁同埋俾個肉滑少少，一羹豆粉，一羹少少嘅水，一羹嘅生抽，調少少豉油香味，因為其實我哋全部華人界食任何嘢都中意有少少豉油味。仲要係你咁記啊？你咁記習慣嚟嘅啫，習慣嚟嘅，真係習慣嚟嘅。但係你咁記都好犀利，全世界度度都有喎而家。佢係連鬼佬餐館都有。係咯。嗰下先犀利，因為我都入好多外國人開餐館，即係外國人嘅意思唔止係馬來西亞嘅外國人啦，係、澳洲啊、歐洲啊、美洲嘅鬼佬餐館都有你咁嘅豉油蠔油啊、BBQ 醬啊，犀利。喂，咁你我知道你喺呢邊都有開餐廳啦，好多年啦，係咪啊？幾年啦。幾年啦？喺餐廳有冇呢個餸啊？冇呢個餸，因為餐廳要諗嘅思考方法唔同，呢啲係住家口味嘅嘢，真係唔同嘅。我唔係做呢啲咁嘅，佢哋本地叫大炒家庭餸嘅嘢啊嘛。哦，好，咁跟住掛住講我就 lost 咗添。第一次做飲食節目係咁噶啦，但係通常我睇啲飲食節目隔離都係有個人喺度騷擾下噶嘛，肥媽嗰啲又係啊，真係好難嘅。你可以幫我個頭過照，你個衰仔啊咁啊嗰啲。好，第二樣嘢預備就係我哋要扼爛隻鹹蛋黃，扼爛隻鹹蛋黃，陣間預備有一半撈落去，一半做少少鹹蛋醬咁嘅嘢。鹹蛋醬喺馬來西亞又係好流行。好流行呢邊係咯，嚟到我先覺得咁流行。以前喺香港，可能香港人太興所謂健康飲食啦，唔係咁敢食鹹蛋黃啊。咁但係呢邊好多咩鹹蛋蝦仁啊，乜嘢都鹹蛋㗎啦，總言之鹹蛋雞扒啊，乜都有。最早期你有冇留意幾年前咧？我哋去新加坡旅行，去到機場就買包鹹蛋炸魚皮翻去，鹹蛋魚皮60幾蚊一包。係啊，鹹蛋肉乾都有搶㗎嘛啲人。跟住我嚟到馬來西亞先發覺，咦行嗰啲夜市多，周圍都係賣鹹蛋魚皮、鹹蛋薯片、鹹蛋花生、鹹蛋蝦，乜嘢都有嘅。咁跟住咧，加少少油，香少少咯。咁其實個肉就 ready 好㗎啦。咁跟住攞一半鹹蛋黃落去添。使唔使加一句話？中意食鹹蛋嗰啲咧，可以加多啲啊？當然可以啦，不過會真係小心行嗰頭，因為我已經落好少豉油，一羹仔豉油，一個 teaspoon 嘅豉油嚇。咁鹹蛋主要個鹹味係就係喺個蛋白度嘅，所以我等於成個蛋白嘅擺晒落去。明白。即係如果你中意食蛋黃，就蛋白唔好擺咁多，蛋黃就可以可能加多啲量。係啦，因為我細個食肉餅就係揀晒啲蛋黃嚟食㗎嘛。鹹蛋黃，而家呢把年紀就避一避少少啦，但係都係中意食嘅，食唔出去跑步咯。呢個環境咁靚，好預備咗呢個肉啦，咁我哋可以陣間再預備個汁，砌靚個肉佢先。係咪有個名稱嘅？你呢個餸我記得。係啊，我哋叫以前幫手教啲 friend 煮俾啲小朋友食，所以叫佢個名叫火山肉，砌個火山出嚟咁樣，小朋友食得高興啲嘅。小朋友永遠都係見到，哎呀好靚啊，咁就肯夾多兩啖㗎咯。係，我真係成個火山咁喎。砌個火山出嚟，陣間即係我哋呢啲都即刻後生啲，小朋友啲食得開心啲。好。
搞掂，預備好呢個就等一陣開爐蒸佢。哦，咁第二 part 咧，我哋就教整個鹹蛋醬啦。其實鹹蛋醬係一件好容易整嘅嘢。頭先剩咗個半隻鹹蛋，落少少糖，半隻鹹蛋就落半個茶匙嘅糖，調一調咪就夠啦。好，跟住開個鑊。亦都係啦，以前師傅教落嘅呢啲嘢都係，不過亦都係真嘅。油就凍，鑊就要熱。係。咁你自然炒啲嘢就唔黐鑊唔黏鑊。當然呢個都係唔黐底鑊啊。但係呢啲鑊有冇話唔好整得太熱？其實新嘅呢啲唔會㗎啦，即係你話以前驚壞啊，係啊，10幾年前嗰啲含致癌物質啊嗰啲都係真嘅。咁但係新一代呢啲鑊唔會嘅，即係當然你都要揀啲大牌子靠得住啦。係咁其實好用嘅，呢啲都係好用嘅嘢嘅。咁但係當然呢啲舊鐵鑊我都好中意用嗰啲大鐵鑊，不過呢度反而因為屋企人少就少用。麻煩啲鐵鑊係咪？佢大隻先好用咯。細隻嘅唔好用咯，細隻變咗全部，你好少見咁細隻嗰啲鐵鑊噶嘛。好，校翻細個火去得㗎啦，其實。我見你呢個鑊連手抽都冇嘅喎，堅嘢嚟嘅喎應該係。唔係冇，佢因為我特登呢個係買嘅時候係用呢種手抽嘅，佢可以直接入焗爐。哦，方便啲。係啊，你可以直情入焗爐咁就好方便。即係佢嘅設計就係俾你咁樣。係啦，你煎嚿魚，煎完之後你要焗一焗嘅，咁入焗爐就方便啲啊嘛。好，就係落咗鹹蛋黃，係咁兜亂佢就係㗎啦。即係如果你有心機嘅，再整碎啲。咁香㗎啦，其實你已經聞到少少鹹蛋香味走咗出嚟。我哋就呢個蒸20分鐘啦。20分鐘 OK。但係我哋食飯，我哋有時屋企煮咧就中意擺塊電飯煲兩邊蒸，但效果都一樣係嘛？都可以嘅，不過咁樣另外蒸就比較穩陣啲咯，睇到咯。明白。同埋電飯煲蒸一般個飯難控制啊嘛，唔知飯熟定係個肉熟咗未，兩樣一齊好難控制。咁所以我寧願分開佢。OK。跟住我哋而家又整乜嘢啊？繼續 ready 多少少個鹹蛋肉餅。咁我哋陣間個雞蛋黃，愛嚟預備擺喺個肉餅面嘅。咁我唔想佢咁易爛。咁因為會加埋少少頭先做嘅鹹蛋醬嘛。咁如果撈埋一齊就好易爛嘅。咁我哋就做少少熟油蘸落去，咁佢咪會比較堅固啲，冇咁容易爛。燙一燙佢咧，咁等啲油勻勻啲，因為我哋唔係大酒樓啊嘛，撻底鑊底咁少油唔勻勻啊嘛。好，咁個油鑊有餘溫嘅，咁落落去俾佢少少浸住佢，冇咁容易一陣間穿窿，咁就搞掂啦。哦，呢個蛋黃都擺埋落去。係啦，個蛋黃都擺埋落去，個鹹蛋醬一陣淋落去就比較靚。呢個靈魂嚟喎，應該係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喺而家我哋等緊嗰啲餸嘅時間咧，阿 Teddy 係咪又有個前菜俾我哋啊？好簡單嘅前菜，5分鐘。材料簡單，蒜頭少少啦。咁喺雪櫃揾到啲小黃瓜，有少少雪壞咗，所以 cut 咗個頭去。咁2、3條都 OK 㗎啦。一支紅醋啦，一個 XO 辣醬啦，糖啦，豉油係咁多。好，開始就真係非常簡單啦。先預備少少蒜蓉，蒜蓉香口啲嚇。咁我哋做呢個係酸辣小黃瓜。
揼一揼，咁就即刻起到佢出嚟啦。同埋陣間切都容易切啲，切蒜蓉你揼鬆咗佢個纖維，就非常容易切啦已經。同埋屋企食就唔使咁認真切到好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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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碎碎地撈到個香味出嚟，已經得啦。因為喺屋企我相信各位老公、老婆、仔女都唔敢 challenge 煮飯嗰個噶嘛，係咪？你都唔敢 challenge DJ 太煮得唔好噶嘛？但係你成日話唔認真咧，你嘅唔認真，我哋要好認真嘅。唔係嘅，好，咁就擺喺一邊先啦，陣間預備撈。好，咁就我哋拍個黃瓜真係好得意嘅。如果切咧太順紋咧，個口感真係唔好食嘅。咁所以我係中意揼嘅，揼小黃瓜係我最中意嘅。咁樣輕輕揼一揼佢，揼散咗佢。咪住先嗱，如果我哋屋企未必有呢個咁嘅，其實呢個錘仔，呢個雷神錘咧，你去雜貨鋪啊、NSK 啊嗰啲都有㗎啦。啊，即係應該要指翻一個呢啲嘢。係啊，5至10蚊，你揼蒜頭又得，揼薑又得，揼乜都得，揼豬排又得，所以非常好用嘅呢個。陣間我去買翻個俾 DJ 睇先。呢個係百搭用途嘅啫，所以抵下雷神紅㗎，佢個錘得㗎。好，跟住如果佢嚟咗啦，通常2個方法啦，我就會手搣添，我中意。咁同埋你會見到呢只係短身嘅小黃瓜，短身嘅小黃瓜咧，佢裏邊呢個核咧個銀我哋叫就比較冇咁多水分嘅，就可以就咁撈埋落去都唔會話整淡咗個汁嘅。但係如果你長身嗰隻小黃瓜咧，你就真係要切開咗佢之後咧，剝咗裏邊個核出嚟，咁你個煲撈落去個汁度咧就會好食啲。所以呢隻短就唔使嘅，直接就得㗎啦。同埋加多2刀咯，可能你覺得太大嚿嘅亂刀，加2刀落去，搞掂。好，咁就預備一個乾淨嘅缽。可以撈勻佢。第一件事，辣椒醬。咁呢隻 XO 醬就百搭嘅。呢隻百搭 XO 醬嚟㗎啦。咁你中意炒菜啊，做麻辣火鍋啊，撈乜都得。咁食辣啲嘅就1斤滿啲咯，唔食辣啲嘅。真係咁已經好足夠嘅，好夠香味。好，第2樣，我就比較中意用紅醋嘅，紅醋帶啲香味，冇咁嗰個酸味冇咁寡，咁就大概1湯匙到啦。豉油大概即係其實都係接近嘅1湯匙到啦。跟住糖2個 teaspoon 就夠啦。頭先嗰個蒜蓉，如果你有新鮮辣椒嘅，都可以切翻半條辣椒仔落去，撈就咁撈完，撈勻佢，最緊要撈勻佢。可以嘅，俾多少少麻油，再撈多下。其實咁就完成咗呢個餐前冷盤酸辣小黃瓜。哦，呢個小黃瓜好多人中意食㗎 ，DJ 太都好中意呢個。咦？咁你可以翻去攞嗰張醬試一試。
話就話簡單咋，其實都好有技巧啊！即係尤其是嗰個大力金剛錘啊，雷神錘係好有用嘅。哦，肉餅得咯係啦，肉餅得啦。咁肉餅咧，因為我整到佢厚身咗成座山咁樣咧，就會慢火蒸20分鐘。如果唔係平時你平嘅肉餅咧，15分鐘都已經 OK 嘅。明白。開呢個肉，好加翻我哋個火山肉個火山熔岩落去啦。最重點就係呢個火山係爆出嚟嗰一下。陣間追穿我哋就爆個火山出嚟，咁就有啲樹木。好，呢個應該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，俾個小朋友做呢個開飯儀式，就係我哋放啲熔岩出嚟，哇！好，搞掂，搞掂。開餐。呢個前盤係涼拌酸辣小黃瓜，啊 DJ 睇喺度就好鹹啦。蛋肉餅，呢個真係試我試呢個先啊！係啊！我都係想食呢個先。你想食呢個嚟啊？嚟啊！因為真係夏天呢度長期夏天嘛，清爽啊呢個。OK 冇 OK，再雪凍啲係咪用啫？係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攤涼我哋咗。攤熱咗，如果唔係凍嘅係好唔係正常，我哋拍電視節目應該係扮嘅。哇，好清涼喎！真實。但係我哋真係攤涼咗。我哋真係真實嘅嘛。但係自己屋企唔會啦，自己屋企肯定係凍冰冰雪出嚟。一攞出嚟一撈好，即刻食一流啊！我醬啊，呢個要添啊，呢個。我唔敢落咁多辣醬。如果咪即係食你知我唔食辣啊嘛，但係呢個辣度 OK 喎，可以接呢個係受喎。吊住個香味啫。係咯，係可以接受呢個。唔該唔該。食多啲啊你。個頭會唔會特別正嘅咧？啊，其實係㗎，有啲人切咗佢嘅，但係我中意留翻好咬啲我都試下㗎嘛。頭先。佢個好咬口啊嘛。係啊，咬落去爆一爆喎。同埋你係每一嚿有唔同嘅形狀咧，就真係同你切一片片有唔同嘅感覺嘅。所以係要真係要拍㗎呢個，唔拍嘅就咁切唔好食，唔係唔好食嘅，冇咁多變化。記得係買錘仔，仲有可樂添。香港維他利飲茶。好，呢個就火山肉啦，我叫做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都係鹹蛋蒸肉餅。都係嗰句，你嘅簡單對我哋嚟講就冇咁簡單。少少鹹蛋汁添啊， thank you 又唔係食晒成個鹹蛋。啊，嗰個賣相都好鬼正咯，唔係淨係食啊。我中意試個鹹蛋汁啊！鹹蛋汁係百搭嘅，基本上。以前咧，我喺香港咧，即係食晏啊，快靚正茶餐廳蒸肉餅。咁有一間咧就蒸得好好食嘅，佢又咁樣凍到好高嘅，喺天后，唔知你有冇聽過？咁咧好生要買個肉餅，好好食，佢落好多肥肉，係啊，所以就好好食。係咪應該咁解咧？其實係，如果喺出面蒸肉餅7:3嗰個比例，如果要好食嘅話，3成係肥豬肉，7成普通瘦肉。但係屋企唔會落咁肥咯。冇啊，屋企真係好食，
即係好味少少就算啦，唔好咁盡啊！啲膽固醇留翻出街嘅時候先吸收。因為佢喺餐廳冇辦法㗎，佢做生意吸引到你，哇！食完又嚟食又嚟。但係我睇到好明顯係一粒粒肥肉喺裏邊嘅，係啊，所以你個口感就好正，又香又鬆化咯。所以嚟到馬來西亞咧，有時中意食嗰啲五花腩啊，哇！我嗰啲冇理由切走佢㗎啦。但係我都忍唔住嘅嗰啲，所以屋企又食翻，反而唔好咁食肥肉。添啊！我要添啊！好，又係。但係呢個好香啊！佢嗰個鹹蛋再有少少雞蛋汁嗬，超香，真唔係講笑。有飯就不得了又係。如果有碗飯喺度就又食一大碗飯，今晚唔使食。馬來西亞人食肉餅會唔會加啲辣落去啊？啊，都會。有啲都會啊，係咪啊？佢哋都會係咯，加碟辣椒豉油，滴多兩滴。係咯，我覺得啊，馬來西亞華人比香港人更加中意食豉油、辣椒豉油同埋辣椒，係啦，重口味啲咯，習慣咯。係啊。不如我都考慮下出個辣椒豉油都好。一定要啦，辣椒豉油嗰樣嘢喺度。就係爭。你有唔同味道嘅辣椒豉油，呢度仲要間間都有啲唔同嘅，有佢特色。好啦，又多謝你啊 ，Teddy 啊，今日食到我哋煮嘢食嘅人最開心就係有人食，係咪啊？係咯。好簡單嘅菜，但係咧同我喺屋企食嘅真係又唔同，尤其是嗰個鹹蛋黃醬啊，正。咁啊，下次幫我哋整乜嘢？睇下留言要整啲咩就聽下佢哋話。好啊，多謝你，下次又嚟揾你整嘢俾我哋食啊！咁記得要讚好咯喎，今次係讚佢啊，唔係讚我啦。咁啊訂閱啦、分享啦、撳鐘仔啦，俾多啲朋友咧食到啲咁簡單而又美味嘅家庭小菜式。下次見，拜拜。喂，整多間先。